係嘛？唔係到你執行成功為止，可能一步步開始啦，租個倉啦，係嘛？開始揾人嚟做啦，但係毒品未到，但係警察已經可以拉人啦。如果佢有證據，已經足夠定罪，所以呢個仲唔係行為？你話淨唔好話行為啊、言論啊，你今日喺公司法入邊啊，好多刑事條例要 make false declaration， 你向嗰啲股民講一個消息係錯嘅，講啫嘛，係嘛？但係你個行為咧變咗，你而家唔係叫你淨係講喎，我今日要組織一個政黨喎，係嘛？係一個嚴肅嘅事情嚟嘅喎，係咪啱啱？係嘛？咁啊加埋佢要符合公司條例喎，咁即係有 resolution 啊、board of director 啊，呢啲仲唔係行為？有一種講法咧就話如果政府想阻佢哋嘅，咪唔俾佢哋做到公司註冊咯，等等用嗰啲方法去截佢嘅。今日我覺得唔係淨係阻佢哋，我講法治社會啊嘛。點可以一句點解有法不依咧？呢個對法治好大嘅打擊喎。我有法不依，選擇性嘅，係咪？你唔信法庭啊？香港司法獨立㗎嘛，係咪？你日日都接受挑戰㗎啦，係咪？咁點個一問題就係，咁你而家同人講清楚先啦。你咁樣做係博拉嘅喎，一定會告嘅喎，係嘛？OK，咁如果你告咗，贏唔贏？咁我哋唔使去揣測呢件事先啦，係嘛？我心中有數，係咪？即係如果你咁樣嘅，係嘛？而家嗰個民族黨佢自己嘅睇法都係話，我而家唔係話我做唔係俾呢個第九條所謂俗稱我哋叫衰第九條，係啊，佢係覺得我係啊，但係我第九條同呢個言論自由唔符合嘛，佢打一點啫嘛。OK。但如果嗰一點冇咗咧，係嘛？咁你就釘咯喎，係嘛？咁你第一、第二咧，如果嗰點當啊，你話係個法庭判你贏啦。咁我咪話香港輸咯，咁嗰陣時咪好似大遊庭最驚嘅嘢咯。明白，個條例俾人打冧咗咯。但係而家現實上又見唔到有警方有做嘢喎。呢一步你會唔會促請警方快啲行動咧？你見到明顯而家你覺得係犯法嘅行為。特區政府嘅反應咧，我哋即係中心出嚟公開呢件事嗰個關注咧，個反應就係話我哋知道做緊乜嘢，適當時候我哋會做應該做嘅嘢。咁做得即係你而家有個 presumption 咧，佢而家係對香港嘅法例咧，佢係個執行性咧，佢係肯定係考慮緊嘅，係嘛？咁亦都對國家安全都有個你都唔知後邊係乜嘢而家，係嘛？可能啲青年自己組班一個係好低層次嘅嘢，亦可能係一個有後邊好多後台支持同類人喺海外都有，其他政府都有。咁你變咗你將即係肯定咧，你而家個劇本咧就擺落國家安全 capital，offence against the state 嗰個規劃入邊，而中央政府已經出咗聲，香港嘅國務院中聯辦黃振文部長，亦都係清華嘅前法律院院長，係嘛？係幾有呢個喺美國under Professor Jerome Cohen 嘅徒弟嚟嘅，讀書係好有呢個普通法意識嘅人，佢都話喂觸犯。呢個就係既然社會喺同埋呢個刑事罪行條例咧，呢個煽動法咧係全個普通法國家都有，唔係香港獨特嘅喎。就係正如你所講，你眼中覺得呢個咁有法不依嘅一件事喺社會度存在緊啦，係咪應該敦促警方快啲做嘢，律政司快啲告佢哋，先同埋釐清翻嗰啲法律觀點啊？你有一套法律觀點，戴耀廷有一套法律觀點，嗰啲始終都要一次交鋒㗎，先知道。呢個當然咧係我覺得係律政司長，佢係香港法律下咧唯一嘅俾特首法律意見嘅人，只可以佢，而特首只可以問佢攞，亦都佢就係唯一一個可以代表香港特區政府講基本法嘅任何法律問題有權威嗰個人士。咁當然我而家講緊仲有佢下邊一個 law officer， 就係律政專員咧，叫做刑事專控專員啦、刑事檢控專員啦、Director Public Prosecutions 啦。我肯定咧，即係呢啲都係即係。我係好尊敬嘅，我嘅同行之人，大家咧肯定咧對呢事咧個採取嘅態度咧，一定會有法就必依。問題就係可能佢要亦都睇下個而家人哋講社會上有其他聲音，佢又考慮下因為佢都有檢控嘅 code of prosecution 嘅，唔係一定要檢控。但係佢要睇，或者唔好講檢控住咧，拘捕先啦。譬如警方係咪應該開始做嘢先？開始調查先啦。咁呢個我唔可以講嘅。點解咧？今日咧，你同我都唔應該喺一個舉報啊嘛，你可以即係我講即係一個如果有個國家安全嘅調查咧，咁今日即係我又問翻轉頭，即係估估下啫。你點知冇啊？咁而家即係問你今日提一個好有趣問題啦。
唔好話23先咧，國家安全咧，因為基本法咧係48條咧第7、第8講明係特首係代中央政府喺香港即係實行埋國家安全嘅，即好似 Snowden affair 咁樣啦，叫移民管唔好引渡翻美國，將佢送去蘇聯咁樣。你點知而家國家安全同香港呢個警方有一個合作關係咧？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而家香港警方冇一個 special branch 噶嘛。係咪？回歸時我哋有一個 special branch 就係管呢啲嘢噶嘛，係嘛？就係管呢啲維護呢個主權國家安全嗰個 unit 嘅每個全世界每個主權國家都有呢種單位嘅，係美國叫 FBI 啦，係嘛？咁你中國亦都叫國家安全啦，唔係公安喎，國家安全。咁當然呢啲咁問題就係咁香港都有呢個責任噶嘛，一係你做一係佢做。頭先你問嗰個問題，所以如果你話如果兩個合作做緊嘅，咁變咗而家變咗。但係如果你今日中央政府直接管香港嗰個單位，國務院港澳辦，已經明言到，佢咪直對香港人講喎，佢要對14億人口交代喎，佢話呢一個係危害國家安全喎。好啦，咁佢會做咩咧？係咪一定會依法辦事嘅啦？係嘛？佢都講明而家4個全面，最緊要個就係全面依法治國啊嘛，係咪？頭先你提過一點就話，你話你點知而家國家安全即係國安同警方冇去一齊處理呢件事咧？其實咩意思啊？佢哋會合作嘅咩？喺而家架構上應該喺基本法下邊咧，你一定要有一個國家安全嘅系統嘅，係嘛？咁你今日喺23條俾 OK 嗰套嘢唔係內地嗰套，我哋自行。俾我哋自行立法，呢個好好啦。嗱，澳門就落咗袋啦，至少有特別危急情況唔會攞佢套嘢出嚟嘛，係我套遊戲規則啊嘛，係嘛？OK，咁而家變咗咧，你而家冇呢啲法律存在嘅，OK，咁佢個睇法咧就係話你冇啲法律存在，今日咧 OK 冇呢個需要，大家咪23條，我轉頭再新聞後再同你講。但係我想講翻就係國家安全點會同香港嗰邊會有任何嘅合作去處理呢啲事咧？因為冇理由因為香港自己處理。因為你冇23條咧，咁變咗你嘅國家安全咧，你有咗23，佢就話邊個執行？OK， 你冇23。咁而家警方都話我都冇 special branch 啊，都未有23，咁就要國安啦咩？咁現行嗰啲咧，就好啦。我同你一個同樣問題啦。咁現行嗰啲係邊個去執行咧？嗱，譬如話國家機密，喂，香港警察點知咩國家機密啊？係咪好多國家機密香港警察都冇嘅？關於我哋國防啊，係咪點會係咪佢點會知啫？係嘛？咁呢樣嘢你要有一個叫做呢個資料系統噶嘛？係嘛？即係即係 intelligence 咧叫做係嘛？咁呢啲搜集呢，梗係國家安全去做呢啲嘢啦。現有有冇啊？你覺得？現有有冇呢啲關係？英國政府都肯定英國嘅所謂 MI5 啊，一定係支配嗰個 special branch 嘅。咁我哋問題要正視呢樣嘢咧，就係話要透明度高啲。因為要休息一陣，轉頭翻嚟繼續同胡漢